好，今日炆豬肉啊，啲豬好瘦啊，一味皮厚，嗰日喺豬場攞翻嚟嘅啦，隻豬拉啊嗰隻啊，今日炆咗佢啊，炆豬肉先啊，今日呢隻嘅瘦豬啊，喺豬場攞翻嚟嘅，豬場上幾日劏嗰隻瘦嘢咧，厚皮炆先好食嘅，今日就炆個豬肉啊，炆隻瘦鬼先，切開嘅啫，四方方得啦，啲豬厚皮啊。又瘦又厚皮，切好嘅啫，一陣飛水先得，因為呢啲入過冰箱。呢啲豬有啲沙奶，有啲沙奶，好香嘅，係豬妹先有嘅，奶咪你自己有啦，耷低個頭你咪見啦。佢係隻豬厚皮，好難刮得乾淨。啊！啲豬咁厚皮，你唔炆你點食咧？嗱，好似豬乸皮咁，呢個土豬嘅豬奶嚟嘅，不過食起就好食啦，炆起上嚟。五花腩啊，豬腩肉啊，喺厚皮啊，呢隻嘅你唔炆佢點食咧？嗱，好似人哋啲山豬咁，紅燒啦，等於係好似人哋有啲咩肉啊，有啲嘅東坡肉咁咯，係啦，切到佢大嚿啲咧，係嚿啲埋爛啲，好食啲，香啲，好食啊，炆好啊，真係嘅。好厚啊啲皮，但係食呢啲好香嘅，好食嘅。你食咗佢唔食飯啊！哎，滾水，飛水先嚇。呢啲入過雪櫃啊，要入過冰箱啊，要飛水嚇。整多一陣嚇，整多幾分鐘，2分鐘。好，得啦，飛完水啦咧，嗰個冷殼先嚇。落幾多蒜頭先嚇，起鑊，蒜頭豆豉，學透佢炆嘢啦嚇，點炆啲點食咧？夾啲仲厚過嚿豬肉，係嘛？你話咁炆你點食？呢隻豬啊好食啊，保證嗱，我話你知，因為佢夠日子，啲皮又夠厚，炆啊真係好食。好啦，差唔多啦，學到佢透晒啊，夠啦，落水。哦，肥啫，攞支啤酒落去，係，落啲多魚曲先，落鹽、生抽、老抽、豉油，落啲多老抽嚇，呢啲落色素嘅，砂糖要落多啲啊，補火個幾講嘅嚇。補鑊啊，陳小聰啊，有冇睇過補鑊啊？粵劇呢啲非遺嘢，你啲睇好少，係嘛？啊，落2塊香葉啦嚇，落2塊咁多就得啦。佢話落啤酒就咁好嘅，不過你話試下，落啲蠔油，啲靚仔啲啊，呢啲真落啲料酒，我慢火炆佢，炆透佢。呢隻嘅豬肯定要炆好耐，落多啲水唔怕。好，冚住。嘿，呢隻起碼30-40分鐘啊，咁老40分鐘啊要。哎，得啦，炆好啦，掂啦，準備開飯，得啦，夠晒冧啦 ，OK 啦，炆豬肉啊，跟住人哋有啲東坡肉咁啊，好似我哋叫炆豬肉。好，開飯。好，試下味先啦。夠啱啊，好入味，夠晒啱，可以。